朋友又見面啦，我係 Candy 啊。大家好，我係 Hugo。咁今日咧，我哋又嚟翻呢個南灣首府喎。係啦。即係呢個熟悉嘅呢個瀑布景同埋呢個中式園林，應該大家都好熟悉啦，好靚係啦，因為上次有同大家介紹過呢個樓盤啦。咁點解又會嚟睇翻呢個咧？其實就因為最近加推咗全新嘅7棟啦。係啦。咁佢嘅樓層就會比較多選擇嘅。係啦。因為上次我哋揀嘅時候，好多客戶嚟睇咧，佢話：一咪得2樓、3樓，一咪頂樓，因為揀剩冇得揀啊。係啦。咁依家就加推咗7棟，咁佢有3個則嘅。係啦。細嘅咧，咁陣間就交俾你嚟介紹啦，啲則啊，係咪先？咁我哋依家呢度啦，除咗新加推咗面積之外，咁其實佢依家嗰個價錢都係平咗嘅。係啦。直降3000幾蚊到4000蚊之間。係啦。之前賣到28900喎。係啦，而家就24000左右都有。係啦，係啦。咁我哋呢度咧就係我哋下層會所嚟嘅。之前介紹過有泳池啦，嗰啲健身房啦、瑜伽室啦。着球室全部都有晒嘅，業主使用嘅呢度係啊，超級靚啦。係啦。咁現時咧，我哋嘅優惠政策咧有贈送全屋嘅格力空調，仲有咧同埋全屋嘅家私家電啦，超級筍啊！咁而且咧仲有贈送我哋3年嘅物業管理費喎，超級正。咁其實咧好多人買呢個南灣首府呢個樓盤咧，其實都係因為佢嘅景觀方面嘅。咁可以睇到咧，我哋售樓部呢邊咧，因為迎嚟咗新嘅加推啊嘛，而且都係非常之多人嚟睇我哋呢個樓盤嘅。客戶都好多啊，都係。係啦。咁南灣首府作為珠海第一個新中式樓盤啦，咁現時咧我哋都係可以睇到啦。咁我哋7棟咧就係喺呢邊啦。攝影師可以過嚟呢邊睇睇，係同大家參觀下呢個園林先。咁我哋呢邊咧係有個旋轉樓梯上去嘅，我比較中意呢個旋轉樓梯。但係行下有啲頭暈嘅感覺，因為太高啦，係咪？係啊係啊。咁我哋呢個位置咧，去翻我哋嘅園林上到去就係園林啦。咁港珠澳咧啱講到嘅就唔使20分鐘喎，10零分鐘去到。10分鐘可以到啦，係啊！港珠澳口岸啦，同埋我哋嘅拱北口岸都係10分鐘嘅車程㗎啦。而且咧，我哋周邊咧亦都係有3間3甲醫院嘅，好近嘅，全部都係附近嘅。睇翻攝影師俾個鏡頭，我睇翻我哋呢個會所。呢個會所咪高唔高卡？好高卡，其實都係。係啊，其實佢裝修得係比較靚嘅。係。係啊，所以咧，我咪就同大家講，點解南灣首府唔單止係景觀，而且佢下沉式會所啦，同埋佢嘅樓盤咧質量都係非常之好嘅。咁唔一樣，因為佢咧就係國企嚟嘅，國資委啊嘛，正方。所以佢嘅用料大家見到，哇！成個園林好靚噶，好輕鬆。哇！呢個園林咧就係中式園林，其實我好中意啊，唔知係咪我上咗年紀啊，我中意呢個咁嘅中式園林嘅景觀啊。唔單止係你，我都好中意。係咪啊？係啊，因為咧南灣首府講實話，佢賣嘅價格都唔算平，喺珠海嚟講，係啊。其實算平啊，市區啊。市區依家目前如果係2萬出頭㗎啦，送埋豪裝、送埋豪華裝修㗎啦，其實算係平㗎啦。因為我哋呢個南灣首富其實開盤嘅時候去到3萬幾，你知唔知啊？3萬3、3萬4。係13000、14000啊！依家基本上優惠咗好多啦。係，因為咧佢新加推流動啊嘛，而且咧而家又有好多新嘅政策出台咯喎，所以咧就點解會有25000到24000之間咁樣嘅價格俾大家去揀翻。見到其實成個園林哇好靚啊！係啊，即係呢個似唔似以前古代嗰種？王府啊，即係皇親國戚嗰種王府嘅咁嘅裝修，螢核蟲啦，呢啲咁嘅好高卡嘅嘢先有。我哋門口嗰度咧，上次有同大家介紹咧，有2棵螢核蟲啦，同埋佢嘅門口嘅大門都非常之氣派啊。係啊。係啊。咁現時咧，陣間同大家介紹嘅戶型咧係有76平方嘅3房1衛嘅，咁85平方嘅3房2衛嘅，同埋98平方嘅4房2衛啦。即係聽落嚟咧，其實70幾方做到3房，其實都係一個好緊湊型嘅一個，即係我覺得好實用嘅一個面積咯。我覺得係呢個戶型。係啦，所以咧今日 Candy 咧同埋 Hugo 都係好期待可以去睇下呢個戶型到底係咪真係咁70幾方單價2萬幾，其實哇，其實百幾萬，首期1.5成嘅話，哇咁係 OK 嘅喎，10幾20萬，10幾萬可以買到市區嘅呢啲。係啦。正方嘅樓喎，而且正方嘅品質係大家都知嘅，正方品質係 OK 嘅。因為佢啱講咗啦，國資委，所以佢嘅各方面用料啦，包括佢監管啦，會比其他嘅即係私人發展商會嚴格少少。
係啦。其實從呢個園林，我點解不斷去讚呢個園林咧？因為我同 Candy 拍咗咁多嘅小區啦，好多小區嘅園林其實做得冇咁精緻啊。係，而且咧佢都有掛好多紅燈籠啦，仲有我哋嘅塑膠跑道啦。冇錯。係啦，咁我哋屋苑咧係自帶3000平方嘅商業綜合體啦，而且咧仲有5000平方嘅鄰里中心。平時咧我哋可以落去行街食飯、買菜咩都有嘅，完全可以滿足晒啦。而且樓下仲有塑膠跑道喎，然之後咧就有幸運泳池啦。兒童樂園都有啦，嗱啲小朋友可以喺度玩啦，係咪先？係啦，大人小朋友同埋老人都可以完成我哋日常嘅運動滿足啦。係啦，好啦，咁帶大家參觀下呢個景觀啦，已經差唔多啦。咁我哋而家咧就大家去睇示範單位啦。好。咁我哋而家嚟到呢個示範單位啦。咁先大家睇個細嘅76平方嘅，即係接近800尺嘅3房啦。你睇下呢個戶型啦，其實我覺得呢個戶型好實用啊！呢個800尺嘅單位入到嚟先，右手邊啦就係我哋嘅一個開放式嘅廚房。咁呢個廚房我覺得對於76平方嚟講，算係大㗎啦，已經算大啦。因為之前我哋係啊，我哋之前去睇嗰啲70幾平方嘅咧，其實冇咁大，就可能細半格瓷磚啦，即係只能夠係咁轉下身嘅咋，就少咗呢嚿嘢，係咯，咁樣一埲牆咁樣嘅，咁就好細啦。咁而家呢度就顯，因為佢做埋呢個開放式嘅廚房咧，係啦，顯得個空間感非常之大。係正常嚟講係呢個係個緊廚嚟嘅，咁後期咧可以咁樣去做。即係其實咁做我係好中意咯，同埋呢個採光啦，呢個採光面其實哇視線啊各方面係好好嘅。明窗同埋上下廚具咧都幫我哋做好晒㗎啦。呢啲咁嘅配套全部係有晒嘅。抽油煙機啦、爐灶啦，同埋我哋嘅洗碗機啦。咁有個問題喺邊度咧？嗰個冇鞋櫃咩 Candy？呢個戶型。鞋櫃喺度啊。喺邊度？哦，匿埋喺度係嘛？匿埋喺度哦。一睇你知道啱你有冇入嚟睇啦。係啦。鞋櫃啦喺呢度，有3扇門嘅到底鞋櫃啦。嗱，其實個空間都係夠嘅，放一個44碼嘅鞋其實係啱好嘅。即係佢將空間利用得非常之好喎呢度。係啊係啊，而且呢邊咧仲有我哋嘅鏡面櫃都可以打開嘅，後期咧我哋可以喺呢邊放個遮啊，都係 OK 嘅。嗱，掃地機器人咧亦都係擺喺我哋下邊嘅。係啦，嗱門同埋嗰個鞋櫃就喺呢度啦，咁樣嘅空間利用得非常之好。係。嗱，你絕對諗唔到佢冰箱位喺呢度。嚇！留咗個冰箱位啊，喺呢度。冰箱喺呢度啊？係啊。我仲以為係衣櫃添，我仲有諗住喺客廳裝衣櫃啊，唔係啊嘛？真係有個冰㗎喎。係咪啊？係啊。要飲水啊你？拍完先。哇，其實呢個咁嘅隱藏式嘅其實可以喎。係，佢收納得 OK 嘅，係啦。同埋呢個餐廳啦，啲餐廳其實咁做就其實差唔多噶啦，再做大啲都唔得嘅。就係後邊就有少少窄，你講真嘅，有少少。不過可以。正常嚟講可以推出嚟啲嘅。食飯嘅時候可以稍為往外面拉少少咯，因為我屋企就係咁嘅，要人多嘅時候咧坐唔晒就要往出邊拉，因為入邊唔坐平時啊，要往出邊拉。係咯，差唔多。其實可以嘅，咁啊利用空間，即係呢個70幾方，做咩隻貓真嘅好似，唔好咬我。唔好咬，其實 OK。突然驚啊！嗱，咁呢邊咧就係我哋嘅露台位置啊。露台位置咧佢係封咗窗推出嚟，通鋪咗出嚟嘅。咁後期咧，如果你唔想話通鋪出嚟，都係可以留一個露台嘅。其實咧，我覺得佢咁樣設計會好啲嘅。係。但係嗱呢度咧就唔要嗰個玻璃，因為呢個係趟門嚟嘅。係。如果做成咁樣咧，你成個廳嘅視野啦，即係感覺就會大好多咯。空間會好好多咯。因為感覺。空間感啊，會好好多啊！坦洲好多樓盤就係會咁做嘅。係，因為睇得佢空間推咗出去，空間大，而且唔知道咧，大家仲記唔記得我哋同大家介紹一個中澳春城呢個樓盤啦？咁當時咧，亦都係嗰個露台非常之大，但係好多業主朋友咧都同我哋講話選擇將個露台通鋪出去，因為空間大。成個廳即係顯得嗱呢個70幾方㗎咋。係啊。但係呢個廳俾我感覺咧。去到90方嘅客廳，差唔多嘅即時感，即係咁嘅一個感覺視野啊。係啊，其實我覺得佢使用面積係比較大嘅，同埋佢嘅利用空間你都好好咯。我都話咗嗱，成個陽台呢度擺啲洗衣機啦、烘乾機啦，加正櫃其實都已經做好晒㗎啦。同埋呢個陽台其實算係闊嘅 ，OK 嘅。係咯。啊，咁睇下啲房啦。睇下房間先咯。係咯。係啊，咁房間呢邊咧就係我哋呢個洗手間嚟嘅。嗱，洗手間位置都比較闊落㗎啦，有一個俾你坐嘅地方 ，Candy 有個俾你坐嘅地方。嗱，你坐喺度敷 mask 又好，
嗱，剪下指甲又好，嗱咁同埋我哋嘅馬桶啦、鏡面櫃啦，都幫我哋做好晒，入邊一樣係有收納空間嘅，可以放下啲吹風筒啦，同埋啲香薰啦，都 OK 嘅。咁呢邊咧就係我哋嘅客房，其實呢個客房咧佢一樣係將嗰個呢個飄窗係剝咗嘅，係冇飄窗位噶啦。咁佢呢個放咁大張床，其實呢啲細房咧 Candy 好少放咁大張床嘅，係啦，呢就算大噶啦。係啊，而且佢都係做到差唔多佢應該有1.5米床喺呢度。有，係啊，即係佢空間利用得好好咯。同埋嗱呢度其實可以做衣櫃嘅，做個小型衣櫃就放喺度啦。咁你做個台。係啊，而且佢床頭應該喺呢邊嘅。嗱，佢嗰度對住個門，咁到時候一開，尋日拍嗰個時候門一樣，係咪一開門冚頭係咪？係啊，撞到個頭。尋日我哋拍咗海灣城㗎嘛。係咯。嗱，咁呢邊咧就係亦都係我哋嘅小朋友嘅房間啦。咁同樣咧都係利用咗我哋嘅飄窗台嘅位置做咗一個榻頭米，下邊咧係做咗收納空間咯。係。嗱，可以睇到啦，下邊有收納空間，可以擺書啦，都 OK 嘅。後期如果你唔想擺書嘅話咧，你都可以將呢個收納空間換一下，換作嗰啲可以擺床鋪啊，係啊，收納空間更大嘅，睇翻自己中意咯。嗱，咁呢個主人房啦，係啦，咁70幾方嘅主人房，其實佢呢個內嵌式嘅呢個衣櫃啦，咁設計係啊，同埋而且入邊都有收納空間嘅，有係啊，70幾方嘅呢個衣櫃做得算可以噶啦，同埋呢個全贈送嘅飄窗位。其實講真嘅，76平方3房1衛，其實如果佢多一個洗手間會更好嘅。太難啦，因為佢依家做實用率已經好高噶啦。係，確實係呢個。都話我賣咗10幾年樓，我哋以前最開始喺金灣區，即係西區買啲樓，70幾平方，最多係2房，同埋個客廳係好細嘅。係好細嘅，啲房都冇咁大。呢間主人房好大㗎，算係。係，而且佢呢邊咧仲做咗衣櫃位置俾我哋。係，佢內嵌式嘅衣櫃，即係會顯得空間好大咯。同埋其實可以擺到好多衫㗎啦。係啊。其實係可以擺到好多衫㗎，真係。夠啦，其實就比較剛需型、實用型咯。如果話你平時度假啊，或者係過嚟呢邊退休啊咁樣嘅戶型就啱啱。又或者2個人住啱同埋父母其實夠晒呢個戶型。係啦。而且佢廚房位置確實係比較大嘅，大家都可以睇到噶。嗱，咁隔離咧就係我哋嘅85平方嘅3房2衛嘅戶型係差唔多，其實係啊。係啦，戶型差唔多嘅。嗱，咁我哋入門嘅位置咧，都係同一樣嘅。嗱，咁我哋呢邊咧右手邊咧就係我哋嘅廚房位置啦，同大家睇睇先。呢個廚房同啱先係咪會大少少啊？其實感覺差唔多，即係差唔多呢邊。比76平方多咗，係多咗一個洗手間嘅，同樣嘅佢個位置咧都係一樣嘅。嗱，U 型嘅廚房，咁鞋櫃位置咧依然都係喺門嘅後邊啦。咁鞋櫃位置咧都係3扇門嘅到頂鞋櫃啦。嗱，呢啲全部都係有收納空間嘅。呢度仲有整咗一塊鏡俾我哋。嗱，一樣嘅其實。即係呢個又係冰箱啊？係啊，又匿埋喺度咯，冰箱又係。係啊，戶型一樣嘅。我都估到係呢度係冰箱㗎啦。真係好多嘢飲喎，陣間飲一支好喎。好啊，呢度嗱，呢度又係放酒嘅。放酒櫃咯，係啊。咁其實佢呢個85平方，我感覺佢嘅廳會長啲，會唔會講？其實覺得佢廳長啲。廳係差唔多嘅。係嘛？我睇下先，廳係差唔多，佢闊咗啲。係啊，佢開間闊咗啲，係咯，開間闊咗啲，廳嘅長度係差唔多嘅，感覺都差唔多幾多。係，同埋佢呢個咁都係一樣嘅設計，同嗰邊係一樣嘅，都係做埋咁風窗。風窗咧咁就，不過佢嘅風窗做得好好嘅係可以喺中間呢度拉開。係啊，嗱有好多咧，佢係推開嗰啲啊。哦，嗱推開嗰種唔好睇啊，嗰種唔好睇。係，而且呢啲佢入風嘅話咧就比較扯風啲咯。大空間大啲啊嘛。係啊，我比較中意呢種咯。嗱，咁我哋好似我哋嘅膠標啦，有我哋嘅中央空調啦，同埋我哋嘅廚房3件套啦，都係幫我哋做好晒噶啦。咁呢個位置咧，佢又係嗱，我覺得呢個開發商好聰明嘅一個點就係佢知道利用飄窗台嘅位置去做翻張床俾我哋有埋收納空間，而且如果你利用咗飄窗台呢個位置咧，佢成個格局空間都係大好多嘅。嗱，咁你利用呢個位置，咁呢邊可以擺書台啦，仲有一個衣櫃嘅位置。咁我哋呢邊咧亦都係有好多收納空間嘅。嗱，佢收埋啲水喺度。我哋睇翻洗手間。呢邊咧，我哋係3段式洗手間，咁就簡單了解下得啦。3段式嘅，乾濕分離啊。咁呢邊咧就係我哋一間房啦。
咁呢間房咧，同樣都係利用埋飄窗啦。嗱，小朋友夠啊，小朋友係啦，係咪先？到小朋友佢下面做埋呢啲咁嘅都係一樣。榻榻米嘅呢啲咁嘅櫃啦，收納空間會好多。其實呢邊可以做個衣櫃，小型衣櫃。呢度放個書台俾小朋友寫作業啦，啱啱好。咁主人房大套間嘅主人房係。呢邊主人房其實我覺得佢主人房呢度嘅空間差唔多，但係呢度有少少細啊，話時話真係有少少細。嗰個洗手間沖涼嘅時候，如果大隻啲，會逼住咗係咪？夾住。會撞啊！會夾住咗。咁樣會有少少，所以咧，我覺得佢空間唔係話特別好，但係咧，佢入邊鏡櫃咧，我覺得佢做得非常好嘅點嘅就係有好多嘢咯，係咪啊？係真係有收納空間，而且插蘇位咧都幫我哋裝好晒啦。呢個點打開啊？又唔打開啦。咁呢個85嗱，呢個85嘅主人房比啱先嗰個其實係大少少咯。因為佢呢個我明顯 feel 到佢空間感係會大啲嘅，同埋呢個飄窗位都比啱先嗰個會大。係咯。飄窗位會大啲，同埋佢個衣櫃係做到呢度，做咁大嘅衣櫃。佢都係喺後邊呢個位置嘅，其實。冇錯。啱先佢喺床頭啊嘛，個衣櫃位置，咁我哋85平方呢個咧就係床尾嘅位置。係。咁佢兩邊床頭櫃啦，梳妝台就喺呢邊啦。嗱，咁其實佢收納空間亦都係利用得非常好。即係85方，我覺得空間都係 OK 嘅啦，85方。而且佢3段式分離嘅洗手間，咁你後期就唔使爭廁所啦。係咯。係啊。唔會話你入邊上廁所，我刷牙都唔得啊。係啊。係咪啊？一邊刷牙一邊上洗手間啊，啱啱好嘅，咁樣就可以利用得空間好，真係空間好。嗱，咁現時咧，我哋同大家介紹呢個99平方嘅4房啦。嗱，99平方做4房，大家諗下呢個空間感啦。係啦，1000幾尺，1000尺多啲嘅做4房咯。但係我哋呢度就呢個示範單位咧，就做改咗3房。係啦，咁俾你空間顯得大啲嘅。係啦，咁呢度位置咧係個飄窗台嚟嘅。咁開發商咧利用咗呢個位置幫我哋做一個換鞋凳啦。咁呢邊就可以扣我哋啲鎖匙啦。嗱，咁呢邊咧就係我哋嘅換鞋嘅位置啦，收納空間非常之深啊！你睇下。嗱，咁睇翻我哋呢邊咧，亦都係有。我哋嘅唔好意思，呢邊洗手間啊嘛，係咪？係啊，洗手間啊，嗱，洗手間喺呢邊嘅位置，嗱，空間感亦都係非常之 OK 嘅，一個人啱啱好。同埋我哋嘅馬桶啦、鏡面櫃啦，鏡面櫃入邊一樣都係有收納空間嘅，幫我哋做好晒㗎啦。嗱，睇翻我哋呢邊嘅廚房位置。嗱，呢個廚房其實感覺同啱先85嗰個係，仲細啲係咪啊？細咗啲，壓迫咗少少。細咗半格瓷磚嘅闊度，啱好2個人咯，多一個人都會撞，仲逼啲，係啊，係啦。咁呢度係預留冰箱個位啦，因為啱先嗰2個戶型咧，冰箱都係隱藏式嘅，咁呢個就擺喺呢度。係啦。然之後啦，呢度本嚟係間房嚟嘅，即係如果你係話想房多啲嘅咧，咁就呢度唔需要剝咗佢，咁做間房。但係如果你話其實3房都夠啦吧，正常。正常夠啦，如果係度假退休咁樣，其實3房一家人。都夠，如果夠咁按照佢咁樣設計咧，其實你會顯得個客廳啊好大氣。99平方嘅客廳會做到好似120平方嘅客廳咁嘅一個感覺啊，大氣啲啊。後期咧，但係有一個點喎，如果你唔剝咗呢個房嘅話咧，佢同呢個位置啊有少少突出嚟啊。喺呢度。其實同呢度。係同呢度突少少咯，係唔係好持平咯？係啊，所以我建議你都係剝咗呢個房會好啲，成個格局空間睇起身大氣啲，大氣好多。係，而且呢個戶型咧係南北對流嘅。南北對流就好扯風㗎啦，係咪啊？係啦。夏天嘅時候兩邊騎樓開晒窗，扯風真係唔需要開空調，係啊，唔需要開空調，採光啦、通風啦就好正呢個戶型。係啦。我比較中意呢種戶型，梗係啦，大啲啊嘛，靚啲啊嘛。而且南北通咧喺我哋內地咧亦係比較貴。受歡迎，即係未來你話你二手賣嘅時候啦，咁南北通呢啲戶型咧係比較容易出手嘅。係啦，咁都保證咗佢一個保值同埋升值空間啦。即係以後嘅流通性會好啲咯，流通性會好啲。嗱，如果佢雙陽台對流嘅戶型咧，咁呢邊就可以攞嚟擺洗衣機啦、晾衫啦。咁嗰邊主陽台咧就唔需要放其他嘅啲咁嘅嘢，可以專門攞嚟觀景啊，或者係飲茶啊。呢邊咧係望翻我哋嘅山景，就係我哋嘅南屏水庫啦，同埋我哋嘅黑白面將軍山。今日我哋推嘅3個戶型，新加推嘅3個戶型都係望得到嘅黑白面將軍山同埋山景嘅。咁呢邊係我哋嘅客房都係一樣，利用埋飄窗位嗱。咁飄窗你利用埋之後啦，下面都係一樣，利用收納空間啊。呢邊放埋啲
做埋啲櫃，其實真係 OK 喎。係咯，咁呢邊咧都係一樣嘅，都係利用埋我哋嘅。但係呢個房間咧話時話係有少少細啲，呢間係細啲，比對面呢間細啲。係啊，比呢間會細啲，但係小朋友其實都差唔多噶啦。咁後期衣櫃嘅話就可以放細少少咯，而且佢下邊亦都係一樣有收納空間嘅嗱。所以我咪話呢個開發商基本上都係利用飄窗台個位置去做一個榻米作為一個收納空間。咁呢邊嘅洗手間咧，我覺得就係比較大噶啦。主人房嘅洗手間會大啲。係啊，而且呢邊咧仲有一個飄窗台嘅位置噶啦。係。嗱，仲係做咗3摺疊嘅趟門。其實3摺疊嘅趟門咧係比2摺疊嘅趟門好嘅。咁梗係啦。係，因為佢2摺疊嘅趟門只能夠喺呢度。係會窄啲啊嘛。係會窄啲嘅出嚟。咁你3摺疊嘅話，佢空間會顯得大啲嘅。嗱，咁呢個位置咧，亦都係飄窗台嘅位置，預留咗俾我哋裝啲其他嘢啊，或者係插蘇啊，都係 OK 嘅。嗱，主人房嘅洗手間亦都係有預留我哋嘅鏡面櫃入邊嘅。咁呢個100平方嘅主人房啦，但係最緊要，我覺得呢個主人房佢嘅衞生間係顯大嘅，係大，感覺係大嘅。比嗰個76平方。咁肯定大好多啦，肯定係。肯定大好多啦。係啊。同埋佢呢個成個主人房咧。佢個嗰個衣櫃一樣係做埋內嵌式嘅。佢嗰個梳妝台嘅位置咧，都係將空間利用得非常非常之好。係啊，其實呢個係唔係？呢個唔係飄窗台嘅位置，佢呢個。嗰個唔係飄窗台嚟。係，嗰個先係飄窗台。呢個飄窗位啊嘛，佢係咁設計出嚟嘅。其實咁樣一體式，我係比較中意呢種嘅一體式。你唔會話兜一圈去邊度，你直接起身刷牙之後呢度換衫喺度化妝，喺度係咪啊？直接搞掂咗。係啊，啱好啊嘛，各自都唔會話點樣係咪？啱好嘅。嗱，咁今日咧同大家介紹呢個再重溫一下南灣首府呢個樓盤。係啦，嗱，今日咧就係有介紹新家推嘅戶型，7棟新家推就係76平方嘅3房1衛啦。同埋有85平方嘅3房2衛啦，同埋呢個單位南北通99平方嘅4房2衛啦。係啦，係啦，同大家講翻呢個價錢先。係嗱，76平方嘅咧總價就係193萬，首期就係29萬，月供6900蚊。咁85平方3房2衛嘅咧總價就係218萬，首期25萬，月供咧就7700蚊啦。咁99平方4房2衛就係我哋現時呢個單位南北通呢個單位咧，咁總價咧就係252萬，首期25萬，月供咧就9000蚊就 OK 嘅啦。係啦，比之前咧係降咗3000蚊1平方嘅，之前賣緊28000、29000，而家咧係25000左右。有啲如果樓層低咧24000都有。係啦，4樓、5樓、6樓呢啲係24000左右嘅。係啦，嗱，咁我哋今日嘅節目咧大概就講到呢度啦，係啦。如果咧係啊想要詳細資料咧，或者係想實地睇樓嘅話咧，可以 WhatsApp 我哋。係。嗱，咁其實尋晚我有個顧客咧都同我講，佢話你發車過嚟接我，咁樣我唔買，你哋會唔會啊？點樣會？咁冇所謂嘅，呢啲講真嘅，唔緊要嘅，呢啲真係唔緊要嘅。先過嚟了解下先。係先可以先睇實地考察一下，因為我哋有免費嘅專車喺你屋企樓下接你過嚟呢邊睇，我哋會帶你去睇，睇完之後你覺得 OK，咁先決定，你唔 OK 咪翻屋企咯，冇所謂嘅啫。就係諗咯，係啊，呢啲因為買樓唔係買餸啊嘛，因為你幾百萬、百幾萬、幾十萬呢啲都係。係咯，所以就唔使有呢種壓力嘅。我哋都有做服務嘅啫，都係。係啦，係啦，而家都係拼服務嘅啫，其實價格都比較透明㗎啦。冇錯。係啦，好啦，咁今期我哋嘅節目就喺呢度啦，我係 Candy，我係 Hugo，下期再見，拜拜。